呢度就係有巴士到嘅。呢個就係嗰個放紙鷂啊，嗰個郊野公園。但係你巴士喺呢度喎，我覺得行車路你行住呢度入嚟，之後行呢條山，之後再咁樣爬翻出去。係。呢個可能我哋係其中 one of the 頭先見到人行上嚟嗰個位。
都係佢去油塘上面。